我第一次出實習啦，跟住我就見到咧有一科咧就叫做遺產科，跟住咧我嗰陣就喺度諗遺產係咪真係啲人死咗跟住分身家嗰啲遺產咧？真係好奇怪咯！香港原來有咁多人係因為遺產呢樣嘢而咁困擾，而醫院係要開一個專科俾呢一班人去覆診。Hello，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我隻手瘀咗啊，因為我前幾日打排球，但我唔知過機睇唔睇到啦。其實呢度都青咗，就係對方有一下殺波好大力，跟住我唔知點解覺得自己接到啊，所以我而家兩隻手都有啲瘀，都有啲痛。呢一條片咧將會係我今年想試嘅新嘗試，咁佢就會係一個簡單啲、輕鬆啲嘅 chit chat 片。所以咧呢條片你係唔使睇住我個樣㗎，因為我會預計到呢條片我可能淨係會上字幕同加 background music， 就唔會有太多彈出嚟嘅 effect 咁樣。咁所以你可以係化緊妝啦、煮緊嘢啦、揸緊車啦，又或者做緊 gym。做 gym 可能唔得，做 gym 好似要啲激昂啲音樂，同埋要講啲激昂啲嘅內容。但係今次呢一條片咧個 flow 係會比較温柔啲，同埋講啲嘢係會比較平淡啲。最近 YouTube 嘅演算法咧好似有啲變咗，所以我最近都多咗啲新嘅觀眾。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片嘅話咧，我就係一個返星期一至五朝9晚5嘅言語治療師。咁喺做言語治療師之前咧，我係做過精神科護士嘅。咁所以咧有時候禮拜6日咧，我都會喺醫院度 pick up 一啲 shift 去返下，因為呢兩份工咧都係我好中意嘅工啦，所以我唔想話淨係返言語治療師之後咧就完全唔做精神科護士嘅嘢。呢一個都可以講下嘅。話說咧，我嗰陣喺香港，我第一次出實習啦，跟住我就見到咧有一科咧就叫做遺產科，跟住咧我嗰陣就喺度諗遺產係咪真係啲人死咗跟住分身家嗰啲遺產咧？真係好奇怪咯！香港原來有咁多人係因為遺產呢樣嘢而咁困擾，而醫院係要開一個專科俾呢一班人去覆診。跟住咧，當我睇到佢英文咧，我就明啦，原來佢遺產咧係解圍住呢一個生產嘅週期，即係產前同埋產後啦。咁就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嘅產前抑鬱、產後抑鬱啦。咁就係主要俾一班產前同產後抑鬱嘅媽媽去覆診嘅。咁所以咧，我禮拜6日返嗰間醫院咧，就係一個專做遺產科㗎啦。咁佢就係一個 perinatal ward， 咁就係好多小朋友，其實唔係小朋友，佢哋 BB 嚟嘅啫。因為嗰啲都係一啲幾個禮拜至10幾個禮拜嘅 BB 啦。咁就係個媽媽有產後抑鬱，咁但係因為喺屋企真係搞唔掂啊，好想死啦，跟住之後又完全瞓唔到覺啦，有自殺嘅傾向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帶埋個 BB 入院，因為啲 BB 仲係飲緊母乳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幾得意，因為我喺香港係從來都冇做過類似嘅嘢啦。始終香港嘅病房比較細啦，好難做到個媽媽可以同個 BB 喺同一間病房，而全部都係獨立病房。咁除咗返工咧，我都好中意拍片同剪片。但係咧，我之前咧一直都好執着一個位，就係我好想你睇完我啲片之後咧，可以攞到一啲嘢走。咁所以咧，我就會用好多時間去睇文啦，去睇研究啦，跟住之後去寫稿啦，去睇下點樣可以用一個冇咁悶嘅方法，俾最多嘅資訊你哋。但係呢樣嘢其實係用咗我好多時間，同埋我而家返咗朝9晚5嘅工，有時候禮拜6日我都會再返工嘅情況下咧，呢一樣嘢就好似冇咁可行。咁最近咧我就收到個 DM 啦，佢就話佢好中意一路食飯一路開我嘅片嚟聽啦，就覺得好似有個人一直都支持緊佢、鼓勵緊佢咁樣。咁我就覺得真係咩？齋聽我講嘢你都會覺得開心咗？我希望佢冇呃我啦，但我諗佢都應該冇必要呃我嘅。咁我就覺得如果佢係就咁聽我講一啲好輕鬆嘅嘢，佢都覺得有人鼓勵佢，或者佢心情會好咗嘅話，咁其實如果我係做到呢樣嘢，咁都幾好啊。跟住我就開始喺度諗有時候我未必真係要用咁多時間去做一啲 research， 去做一啲好有資訊性嘅片。有時候可能分享一啲輕鬆啲嘅話題，其實都可以同你哋傾多啲偈。跟住之後我又可以出多啲片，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咁當然啦，講藥物、講醫美呢啲都係我會繼續拍嘅 content，因為呢啲都係我真係好有興趣嘅嘢。如果識我嘅人咧，都知我長期都好迷失嘅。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 quarter life crisis 啦？咁就係講話，如果你活到100歲嘅話咧，25歲咧就係你經歷咗人生嘅1/4啦。
咁通常咧到25歲咧，你就會開始有一啲迷茫嘅時期，因為你會覺得經歷咗人生嘅1/4，我應該要做到啲咩？點解我身邊啲人開始做到呢樣嘢啦，但我又未做到呢？咁你又會開始多咗同人比較啦，跟住開始質疑自己。我覺得呢，我就係喺25歲開始咧，就覺得自己好迷失啊。有時候真係唔知自己做緊啲咩，跟住睇 social media 又覺得大家都好似好成功啦，好知自己做緊啲咩咁樣啦。但係呢，我就想同大家講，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啲咩㗎。我覺得喺 social media 同埋喺廣東話嘅市場度呢，係冇乜人會好公開咁樣講自己軟弱嘅一面，或者講自己失敗嘅一面啦。但係咧，我就想喺度同大家講，我係一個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嘅人。咁所以希望喺呢條片呢，你哋未必會揾到一啲答案，但係我希望你哋可以揾到一啲共鳴，等你知道其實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迷失嘅。死啦！我開場白有啲長，我要快啲開始啦。咁我今年學到嘅第一樣嘢呢，就係有啲咩都唔好怕同老細講。事緣呢，就係我2月開始返新工啦。呢度應該唔係個個都有 follow Instagram，但我呢樣有 Instagram 有講過，因為我 YouTube 嘅人呢係多過 Instagram 嘅人啦。咁所以如果你未 follow 呢，你而家就要去 follow 啦。咁如果有 follow 嘅話呢，你就要聽多次啦。咁呢，就係我2月返新工啦，跟住呢，情人節呢，老闆就送咗扎花俾我。咁佢就話公司呢3年嚟都請唔到人啦，因為佢覺得啲人 value 唔啱，個 vibe 唔啱，咁佢就寧願唔請。咁直到 interview 見到我啦，咁佢就覺得你真係好啱我哋公司嘅所有嘢，而家全條 team 都好中意你，咁我希望你唔好辭職咁樣啦。咁我嗰陣就諗下，我返咗2個禮拜工啫喎，你咁快就知道我係啱嘅人？咁我老闆就話咁其實我都50幾歲啦，我睇人都好準嘅，即係我覺得你真係好啱我哋公司。同埋我留意到一樣嘢呢，就係亞洲人呢普遍返工唔開心或者返工有問題呢，佢第一件事呢都係會同朋友傾，跟住之後呢佢就會開始揾新工。但係咧，佢哋係從來都唔會同老闆傾。咁點解係一個公司嘅環境令你唔開心嘅係公司嘅人，係公司嘅氣氛，但係你唔同老闆傾下呢？跟住之後我就喺度諗，又好似係喎，即係我同完朋友傾完，我就會開始揾工咯，睇下有啲咩方法可以盡快 quit 呢度，而唔係同個老闆傾間公司有啲咩問題。以前咧係比較少同老闆講自己嘅諗法同意見啦。因為一嚟好驚老闆會覺得係咪你工作能力唔夠呢？即係點解隔離嗰個同事做到，跟住你做你又覺得有壓力，跟住又有咁多意見呢？但係其實而家諗翻呢，講自己嘅諗法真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咯。因為人與人之間最重要其實就係溝通咯。咁所以其實只要嗰件事係合情合理嘅話呢，到時如果老闆真係 ban 你或者唔同意嘅話，再算咯，起碼你係反映過自己嘅諗法啦。咁老闆未必會覺得你係挑戰權威嘅，只係原來呢個人係有自己嘅諗法同意見嘅。第二樣嘢呢，就係唔使驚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咁其實咧呢樣嘢我都學習緊嘅。話說咧前排我就同個 friend 傾啦，究竟你有好多嘢想做，同埋你唔知自己想做咩，呢兩樣嘢係咪一樣嘅呢？跟住之後咧我就諗翻起 Steve Jobs 嘅一句 quote 啦。You can't connect the dots looking forward. You can only connect them looking backwards. So you have to trust that the dots will somehow connect in your future. 佢個中文翻譯有啲奇怪，但我盡量啦。咁佢就係話，你做每一樣嘢咧，其實都係畫緊一個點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向前望咧，啲點好似唔知點解連唔到一條線。但係咧，當你向翻後望咧，你就會發現其實佢哋係連到一條線啦。同埋你會做一樣嘢，即係你每畫一粒點咧，其實都係帶緊你去一個地方。社會通常就係會講，你去到某一個年齡，你就應該要有啲咩成就，又或者人生應該要有啲咩計劃。但係其實咧，真係好少人知道自己每一步做緊啲咩，而我自己都係喺一個探索緊嘅階段。所以如果睇緊片嘅你係有啲迷失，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唔使擔心，因為我都喺度陪你一齊迷失，一齊揾緊自己。我成日都覺得世界上最奢侈嘅嘢呢，就係肯花時間陪你嘅人。每個人嘅時間都好寶貴，我知，所以睇呢條片或者聽呢條片聽到呢度嘅你呢，我真係好感恩，好多謝你哋。我成日覺得有人肯聽我講嘢係世界上最幸福嘅事，所以呢，我每一次返香港呢，啲朋友問我有啲咩想做，有啲咩地方想去，我都係會答佢哋我淨係想傾偈。對我嚟講，食咩餐廳已經唔重要啦，我就係好想知道大家最近過程點。好啦，我第一次拍呢啲講嘢片啊，我都唔知條片要點完。如果呢條片流量好嘅話呢，我可能會拍多啲講嘢片。其實唔係，就算呢條片嘅流量唔好呢，我諗我都會繼續拍講嘢片，因為我真係好想同你哋傾多啲偈。所以呢個係假民主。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